唔好講，唔好講。Hello， 大家好，新年快樂。新年快樂。唔好喐啊！唔好喐啊！唔好喐啊！呢件事對我同埋對我身邊嘅人都造成咗好大嘅困擾同埋可唔可以大聲啲啊？傷害啦。我承認以前係係好天真同埋好傻，但係而家已經長大啦。好多謝公司，多謝屋企人同埋多謝朋友對我嘅眷顧啦，同埋支持。今次呢件事對於社會大眾嘅影響，我都深感抱歉。喺未來嘅日子裏邊，我會繼續努力工作啦，同埋積極咁樣面對我嘅人生。多謝傳媒嘅關心，同埋要多謝一班對我不離不棄嘅 fans。多謝。好啦，各位傳媒，我哋個會見記者嘅時間已經到咗啦。咁多謝各位傳媒嘅嚟臨啦。多謝晒你哋，唔好意思要你哋咁辛苦逼埋一齊咁，因為場地嘅即係唔係好夠大，咁所以令到你咁辛苦，唔好意思。咁我代表咁阿嬌咧頭先喺個聲明入面咧，佢就話咧承認自己啦過去係好天真同埋好傻。咁佢話咧對於社會咧造成嘅影響咧，佢表示抱歉。佢表示以後咧佢會好積極去面對佢嘅工作同埋佢嘅人生啊。